哇！對啊對啊對啊！你嚟，你話你話咩位啊？呢個對對，條籃。Good try. 咩位先啊？呢度。幾多個？喺度等出邊接你先啊！喺度做乜啫？有機會砸啊！條籃，唔好攬先啦。後就落波俾人就停，跟住嗰人就瞄攬先引人波啦，啦瞄攬先揀左右啊！音樂吹喎。大波出緊圈，你要做乜啊？點解你成幾個4分接波咪要衝埋去迎波聽咯，咪完咯？嘅有咩 catch 係聽咯？你冇嚟喺呢度接波，俾人係有咩係冇意思㗎？你每射都唔會打到啊！
係你喎，係啦，咁樣調水個波，佢已經飛啊嘛，咁我咪再落翻喎，係咪已經識話攞快喎？佢咪講中咗，咁我哋照射啊嘛，你水咗佢唔可以落翻嚟㗎，一定要等你係都好嘅。對晒，